幫手開添好運，有啲層次咯，咁好樣浸味。佢就係啊，冇就添好運午冇乜係嘛？餐開箱，繼續講嘢。有呢個跟住係沙田，炒飯係沙田新城市添好運係嘛？哇！我幾個場次我都認得。跟住喂，係沙田新城市，咁我做咩啱啱唔喺嗰度買埋先？係喎，識得叫你外哎呦賣自取啊！外賣自取冇減唔緊要，我哋我哋仲有外減百，賣，我哋外賣 Food Panda 添好運，沙田，誒今次你唔開箱係賣今次嗌廣告啊？咗個係不停講㗎嘛啲 YouTuber 係係，咁我哋都要學下先得㗎。係好正辣椒油都冇放過係嘛？你開辣椒油嗰刻我再睇下條片。有個糯米雞係一隻過。係啊，好大隻㗎！你以為3隻，佢呢隻係古法啊嘛。古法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自己 OK，咩差唔多啦，係爭包哎呀，辣椒油我擠落去嗰下啫。嗌埋咗咁啊，因為我覺得會唔夠食啊。